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呢個 Samsung MP50系列嘅。咁其實呢個 model 咧，咁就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，起碼都我諗都2-3年㗎啦。咁就因為都佢嗰個 upgrade 個方法咧，都比較煩少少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普通咁樣話換下隻加 RAM 啊嗰啲咧，咁就好簡單嘅。咁如果佢話你想換去裡面嘅M2 啊 SSD 嘅話咧，咁就要俾少少功夫去拆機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呢部機點樣拆喎。咁首先啦，睇翻呢個就用咗10代 Core 嘅，咁即係正常都大部分啦10代都應該 support 啲 DDR4 㗎啦。咁就睇下，咁呢部MP50咧，咁就佢個系列咧就差唔多嘅個款咯。咁睇翻佢呢度，咁其實有個蓋啦，其實呢個蓋咧都冇乜難度嘅，開呢個蓋咁好似撬開呢個位咁撬開咁就開咗啦。咁呢度都有個蓋，咁就係SATA 嘅蓋，咁撬開咗佢。咁其實呢個系列咧，咁就都幾奇怪嘅，佢可以俾你更新呢個即 update 呢個2.5寸嘅 hard disk 啊。咁但係就正常都應該換得嘅話，都唔再 upgrade 呢啲㗎啦。咁一係就 upgrade 嗰啲SSD，咁一係就買隻SSD SATA 嗰種型，但係嗰啲都比較開始都淘汰啦，因為個速度真係同 M2 差好遠。咁另外，咁呢度咧有2個 RAM 槽，咁佢本身都算係好㗎啦。咁跟一條8GB，咁就只不過你加一條8GB，咁就係2手機啦。咁語文書機嚟講嘅話咧，呢個應該足夠應付嘅。咁拆呢部機咧，咁就少少技巧嘅。咁就呢度原本有一粒白色嘅呢啲嗰啲防滑嗰啲膠啊，咁就撬開佢，咁4個位撬開佢，呢度都有一個嘅。嗱，咁撬開扭開螺絲咧，咁4粒螺絲咧，咁就扭開佢，之後就喺側邊咧。喺側邊用呢啲拆機神器喺呢啲邊度慢慢撬咁樣開到㗎啦。咁開完之後咧，咁就睇翻裏面啦。咁睇下佢裏面個底板啊、配置啊、用料點啦。咁就其實都如果俾我睇，因為呢部都係 i3 系列啦。咁但係 i5 系列就唔係好清楚嘅，咁都冇機喺手啊。咁都比較少拆呢個 Samsung 嘅。咁睇翻佢個電池，咁都原廠出嘅。都係 Samsung 電池啦，咁就呢度就係啱啱嗰個 SATA 嗰個2.5寸嗰個杯嗰個位啦。咁呢度咧，咁就係風扇，咁就睇翻佢條派都得一條嘅啫，因為呢部係 i3 系列，咁佢都冇display 啊 GPU 啊，咁其實可能個散熱都可以慳飯啦，咁就唔需要咁多啦。咁其實佢都有預位嘅，都有預咗呢啲位嘅，但係呢度都係吉嘅。咁塊板都好細喎，咁塊板就係得呢個位置度嘅啫。咁睇翻啦，佢呢度呢個 motherboard 個位咧，有得 upgrade 一個叫做M2。咁睇翻啦，呢個係一個 M2 個SSD 嚟嘅。咁大家如果真係 upgrade 嘅話咧，咁就將呢條分出嚟，咁就會睇到一條M2 嘅 SSD， 係啦 MP50。咁就佢就冇得再加多一條㗎啦。如果你換嘅話咧，就成條換咗佢啦。咁呢條就本身都係得個256GB，係咯，大概。咁如果你真係想換嘅話咧，就買條 M2 Standard 嗰啲就走去換咗佢。咁佢就比較搞笑嘅，咁就要拆晒成個底板，即係成個底殼咧，先可以打開呢嚿呢個睇到佢裡面有條 M2。但係如果你就咁換呢個嘅話咧，係唔使拆嘅，同埋換加 RAM 換 RAM 係唔使拆嘅。反而如果你換 SSD 咧就要拆啦，咁樣拆咗佢，咁就換嗰陣仲要拆埋呢個。咁其實呢個都唔係好難裝嘅啫，你咁攝翻落去就可以正常得㗎啦。
咁呢個系列都Samsung 人哋即係喺外國嚟講嘅話，個 comment 都唔錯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。咁佢個係啦，睇下佢嗰個更新啊、upgrade 啊嗰啲，睇下好唔好啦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咁多謝各位。